荐你，说你是全香港最好的摄影师，果然名不虚传。你看这照片，不管是从色调、造型，还有风格上，真的都很不一样。你把它拍得这么美，难怪他说拍照片非你不可。陈先生，不如这样，小谭呢，他一直很相信你的技术，这个你也是知道的。我呢，这次就做一个中间人，在内地和香港给你办一个个人的影展，你觉得怎么样？想考虑一下。陈先生，这么好的机会，如果错过了，你不觉得很可惜吗？而且我觉得其实我们都在喝咖啡，再不要讲这么严肃的问题，找天去 office 的时候再谈吧。 OK 啊。志成，我冲一下，马上回来。小谭也是有心，他说会有惊喜要给你哦。哥哥好，我要两个气球。喂，刘姐，都快吃晚饭了，你怎么还不回来啊？快点快点啊！跟你讲啊，这个齐助理还有陈先生，估计是一对儿，可能没戏了。我可是一想则强啊，这样是更好，挺有挑战性。我才不怕呢。事儿，我问他，你给我说国语好吗？你动手什么眼睛？你不要动手！你都对，是这样是这样，他们是我从香港请来的，啊，这个是我的名片，死者是我公司的职员，不要难为他们。让他别那么激动，你带他们先到旁边待一会儿。好，不能走啊，他俩联系方式都得留给我。好，公安马上就到了。好，你现在先去休息一下，我来。劲儿还挺大你。不好意思。志成啊，你頭先見到啲乜嘢啊？冇嘢。冇。又嚟探家姐啊？哦，係啊。家姐，家姐你點啊？家姐。陈先生，小谭的事情谁都不想的。警方和医院方面出具的结果说，足球打到镜子是突发事件，所以才会造成这次意外。你别多想啊。阿公阿婆、家姐姐夫，求你哋保佑司徒
佢係一個好女仔嚟嘅，我真係好中意佢。自從18歲見到個紅衫女人之後，你都走晒，我而家仲累死埋譚文。你哋冇俾司徒有事啊？積埋咁多垃圾㗎！唉，你快啲食飯先，我幫你執下啦。你啲衫又咁樣周圍踢，我咧就真係忍受唔到你呢度亂糟糟啦。啊，你唔好再飲啤酒得唔得啊？一陣你未到中年發福，你就知死。唔好意思啊，細個你幫我執收未？咁自己人啊嘛，咁你係我好同學、好老細嚟噶嘛？咦？乜咁夜嘅？哦，係啊，走啦。主啊，求你保佑陳志成。我見你今日心情特別唔好，又匿埋一個唔出聲。雖然我唔知佢生命中發生啲咩事，但我知道你會知㗎。求主用溫柔嘅手安慰佢。哇！你衣櫃入邊嗰啲衫係咪全部都未洗㗎？成陣噏味嘅。係啊，我諗要儲埋一袋先拎去洗。得，我幫你處理。志成啊，你記唔記得邊個月盈啊？月盈啊，我哋個大學同學咧，嗰陣時我同佢日日都買公仔，我最好個閨蜜啊。記得，幾靚嗰個嘛。佢而家做咗心理醫生啊！以前讀大學佢都已經係萬人迷啦。我諗第時佢發展咧應該唔錯。做咩無啦啦睇佢嘅？佢翻咗香港啊！佢話佢未有地方住，所以而家喺我度住先。你咧又話佢個人幾靚，身材又幾好啊！我冇講佢身材好喎。人哋啊喺外國讀書好多年㗎啦，思想比較開放。你啊，小心啲。我要小心啲咩啊？咁你同佢見多幾次面，熟咗嘅話，話唔埋你哋會做咗好朋友咧。我係硬係覺得咧，佢會做。我覺得咧，佢搬嚟你度住就唔係咁好，搞着你啊！點解你婆婆張相會爛咗嘅？我唔小心跌咗落地。呢啲你都可以唔小心嘅。得啦，我過幾日幫你整翻佢咯。哇！幫你做咁多嘢奉旨嘅咩？唔該都冇聲。唔該咯。嗱，如果你真係想唔該我，你今晚陪我去睇英仙座流星雨啊！流星雨啊！其實我都中意嘅。好啊。翻嚟啦！係啊！睇你個
應該得咗喎。都係多得你咋？你知唔知啊？真係嚇死我啊！工作意外，我從來未試過約佢出街，幾驚佢會拒絕我。好在聽你講，主動少少，佢應承咗我啦。梗係啦，我嗰啲專業意見嚟㗎嘛。佢個人咁內向，你再唔主動啲就死啦。你記唔記得我啊？但係心理醫生真係唔同啲㗎，識得捉人心理。不過我都唔敢樣樣都咁主動，我驚佢一時接受唔到，會對我反感。唔會啦，你諗多咗啦。佢真係咁內斂，你唔行一步呢，10年20年一路落去都冇結果㗎啦。但係你稍為對佢主動啲，佢感受到你嘅感情，佢自己就會回應你㗎啦。其實我覺得佢係中意你嘅。你係咪安慰我㗎咋？我講真㗎。Eva 咁夜嘅你？知成，我哋學佢急救，等我嚟啊！咁你睇住佢，我 call 白車。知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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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點啊？你冇嘢啊嘛？佢心入面只有你一個，讀書嗰陣已經係㗎啦。我會聽你講，努力㗎啦。咁就啱啦。其實我都想問下你㗎。大學嗰時呢，我知你對佢有好感，但佢隻眼成好似發青光咁，都唔知佢諗乜嘅。冇人敢接近佢㗎喎，連我都唔夠膽。你點解會中意佢嘅呢？其實讀大學嗰時，我都覺得佢性格怪怪地，好難相處，又成日都有心事咁。係對佢跌落水嗰一次，我先至第一次同佢近距離接觸。之後畢業，我喺街上面派傳單撞返佢㗎。喂，思彤啊 Hello 耶穌啊，你攞張睇下。Hello 耶穌啊，你啊攞張睇下，呢個我哋教會啊。蘇愛我，我仲愛你啊！喂，先生！啊，我愛你啊！喂，做咩你？喂，先生，你有冇事啊？志成？你個仆！啊！地方，地方！喂，手嗰啲啊！報警啊！報警啊！我得㗎啦，你冷靜，報警啊！冇嘢，志成啊，你諗乜嘢啊？佢姐夫嘅死對佢家姐刺激好大，唔夠3個月，佢家姐因為傷心過度喺療養院度自殺死咗。我哋就係咁樣撞返㗎啦。後尾我覺得原來佢心地又善良，又有正義感，又孝順。喺姐夫過身之後，佢仲一直照顧佢家姐。得啦，仲好有藝術修養啦，好有氣質啦，好靚仔啊嘛，係咪嗱啊？嗱嗱！我唔敢否認靚仔都係其中一個原因，不過咧，佢個人真係好好㗎。啊，你知唔知咧？你講佢嗰陣咧，隻眼直頭發光㗎。咁我真係好中意佢啊嘛！我明白㗎啦。嗱，今晚咧佢應承咗同你睇流星雨啦。我覺得咧，你一定要好好把握呢個機會，一擊即中啊！但我好擔心喎，今晚得我哋2個人啫喎。哎呀，靚女，你不如諗下自己着咩啦？今晚對你哋2個嚟講好重要㗎。係喎，咁我今晚應該着咩衫啊？淡定，有我喺度。喂，珍妮師姐。我今晚應該唔去燒嘢食啦。今晚天文台話落大雨啊嘛。我都有啲好緊要嘅嘢要做。係啦，好啊，下次再約啦，拜拜。知成啊，我覺得生命唔應該在乎佢嘅長短，而係在乎究竟我哋經歷緊啲咩。
虛度光陰，浪費咗我哋嘅人生啊！你唔明㗎啦，連我自己都唔明。你見到個天空係藍色，但我見到佢係綠色。吓？咁你有冇睇醫生啊？我唔中意睇醫生，睇醫生會令到我個心好唔舒服，好難透氣。係咪你太緊張咋？我陪你去睇啊！我都唔知點解會咁，我真係唔知點解。唔好咁啦，我哋唔應該逃避，我哋一齊勇敢啲去面對啊！有問題就要解決㗎嘛。我好細個已經見到人哋見唔到嘅嘢，聽到一啲人哋聽唔到嘅嘢。人哋一笑，我就會好刺痛啊！呢個我嚟講啊，肥妹老豆係肥婆嚟㗎，笑死！我同你講啊，咪鬼同呢個人講嘢啊，佢撞邪㗎。所以我唔可以同人哋做朋友，好辛苦。唔係啊，你同我相處都冇問題啊。我以前見到嗰啲嘢嘅記憶都係好零碎。我會見到個紅色嘅影，我會聽到女人喺度笑。直到我18歲嗰年，我真係親眼見到個紅色女鬼。我同我老豆講，佢即刻離家出走，我冇再見過佢。我同我家姐講，佢唔信我。我同我媽講，佢好大聲咁同我講，佢話禍延3代，到我啦。你都話你媽咪精神唔穩定，咁佢有時亂咁講嘢都好正常啫，你咪聽過咪算咯。唔係啊，我媽係睇到啊，佢聽到啊，所以先咁大反應咋。我家姐臨死前仲埋怨我，禍延3代係真㗎，係我惹隻女鬼翻嚟，係我害死姐夫㗎，姐夫唔應該死㗎，係我錯，所有嘢都係我錯啊！唔係啊，志成，嗰日我都喺度㗎，你姐夫嘅死真係意外嚟㗎，冇人想佢咁樣㗎，你唔好怪晒自己啦。咁譚文呢？你明唔明啊？所有對我好嘅人都要死啊！譚文嘅死更加係意外啊！你唔好將所有嘅責任都擺晒上自己身上邊，好唔好啊？志成啊，你唔好亂諗嘢啦！無論發生咩事，我都會陪住你，我會一直陪住你，就算不幸真係發生喺我身上，我都唔驚啊！唔會嘅。咁我一直都陪住你㗎。喂，思彤啊，喂，你嗰邊點啊？我呢度好大雨喎。我哋呢邊都好大雨啊，我冇帶遮啊。哦，咁我而家過嚟接你哋啊。拜拜。月瑩啊，佢話佢嚟接我哋。我咧覺得啲風有啲苦啊。乜你會感覺到嘅？唔知啊，但係有呢個感覺。今日嘅風係苦嘅，但係我第一日見你嘅時候，啲風係甜。你呃人嘅。好大雨啊！月瑩，陳志成，認唔認得？我梗係認得陳志成啦。翻我屋企先好唔好？好啊。好大雨，酒店濕晒啦，你哋。
着住我啲衫先啦。都幾啱身啊！正式都係我啦，睇咩流星雨啊？我又冇 check 到天氣報告喎。遮住先啦。唔係啊，都幾好睇啊！你先啊。喂，是齐小姐吗？我想跟您商量一下上回我们谈过的陈先生办个展的事儿。哦，咁不如我俾陳生同你傾啊。這麼晚了，還跟陳先生在一塊兒啊？係啊，我哋開緊會啊，不如一齊講。陳先生啊，上回跟你提過在香港辦個展的事兒，不知道你考慮得怎麼樣了？要我說呀，你可千萬別錯過這次好機會。你這麼好的才華，不該被埋沒啊！好啊。係啦，劉小姐啊，咁或者我同你再傾下啲細節啊。我想問下你咧，你個展覽會諗住喺邊個場地度搞咧？係。咁其實時間各方面咧，嗱，佢嚟緊咧20到25號係唔喺香港嘅，其他時間都 OK，我哋盡量配合啊。好啊，劉小姐，咁我哋聽日再聯絡啊，唔該晒你，拜拜。耶！恭喜你啊，陳生，終於搞掂啦！哎呀，真係翻得嚟唔啱時間添，唔好意思啊，睇唔到，你哋繼續。我諗我差唔多走啦，都冇乜特別嘢搞，同埋都停雨啦。搞成晚你都肚餓㗎啦，係咪啊？我落去買啲嘢飲，一齊食宵夜啦。我落去啦，你哋繼續。可唔可以應承我？我今日同你講過嘅嘢，一句都冇同人講，包括佢。我明白啊，我應承你啊，除非得到你嘅同意，如果唔係你嘅事，我一句都唔會同任何人講。哇，好乖喎，洗晒啲碗，請你食啲嘢。我唔想食生蠔。個人咁奄尖，梗係中意食啲咁尖嘅嘢啦。你點知我中意食雞翼尖㗎？好食啊呢個！呢度環境幾好喎，幾啱做心理診所。月瑩話心理診所咧，最緊要咧就係個隱蔽度同埋個安靜度。佢話咁樣啊，先唔會分散到客人嘅注意力啊。使唔使幫你拎啊？唔使啦，我自己得啦。咁我拎埋啲嘢先。我哋心理診所咧，一定要好注重客人嘅安全感同埋信任度，所以啲嘢要執得好整齊㗎，唔可以亂放。仲有啊，聲音都好重要㗎。如果多雜聲嘅話，好容易影響我啲 client，甚至係我嘅情緒。所以咧，隔音標準都一定要做足，一定要細過40分貝㗎。正視自己的心，寫新書啊？係啊，我諗住從心理學嘅角度解釋鬼。你信有鬼嘅咩？你有冇聽過疑心生暗鬼㗎？你信有鬼，鬼咪存在咯。我以為你係唯物主義者添。冇矛盾㗎。其實我哋人眼見到嘅嘢係遠超於意識界所處理到嘅範圍㗎。心理學家好早就發現，其實注意力係一個樽頸嚟嘅。嗰啲冇被注意到嘅信息就會落入潛意識，即係話潛意識見到嘅嘢，其實你未必知㗎。有啲人夜晚發夢嘅時候，潛意識就會將佢日頭見到嘅嘢呈現翻出嚟，甚至形成一啲好奇怪嘅組合。所以對我嚟講，鬼嘅出現呢，就係類似咁嘅原因咯。
都係人對未知恐懼嘅集合。但係呢個世界真係人見到鬼喎。你嘅意思係陰陽眼？心理學家認為，其實陰陽眼可能只係精神分裂或者其他精神疾病所引發出嚟嘅幻覺或者係妄想。由於嗰啲人講得太逼真啦，所以佢又講得好具體，其他人咪會信咯。都有另外一啲專家認為咧，陰陽眼其實係一種眼球疾病嚟㗎。有種眼球疾病叫做邦納症候群，係講緊視網膜有一個部分失去咗功能，咁嗰個部分嘅眼球就會出現幻覺咯。當然，你都可以保留你嘅意見嘅。好啦，志成，你同月瑩拗呢啲問題，你肯定輸硬啊！我啊覺得咧，月瑩研究呢個可以幫到好多被鬼神之説困擾嘅人，應該可以幫佢哋解決到好多心理問題。咦，琵琶嚟嘅喎？係啊，你又識㗎？我識啊，我學嘅時候咧就識㗎啦。唔知係咪叫潛意識咧？你係咪真係識㗎？識你彈嚟睇下。係喎，表演下。好似相我都睇過晒啦，我阿公阿婆啲舊衫喎。唔係㗎，你開嚟睇下。有乜特別嘅啫？睇下先。啊，咪啲舊衫舊褲咯。係啊。呢個咧咩嚟㗎？呢個琴咯，好耐㗎啦，都未彈唔彈到嘅。啊，仲有呢個香爐同埋個精油。冇嘢㗎，首飾盒我睇過啦。誒，呢度有張撕爛咗嘅相喎，收得好密。做咩事啊？我睇啊！咩嚟㗎？我睇啊！睇下先啦，係咩嚟？唔關你事啊！咩嚟？走！啊！要唔好再翻嚟！志成啊！志成啊，你開門啊！喂，你冷靜啲啦！開門啊！究竟發生咩事啊？我咪同你講過，我成日都見到個紅衫女鬼嘅。其實我每次見到佢，我身邊都有人出事。我試過同自己講嗰個係幻覺嚟㗎，但係唔係啊，佢真係存在。我啱啱見到佢喺張相度出現，佢係個新娘。志成啊，係咪你嘅錯覺嚟㗎？你會唔會認錯咗啊？我唔知佢同我婆係咩關係，但我肯定佢識我婆。我阿公、我婆、我家姐、姐夫做譚文，都係因為我而死。我媽講得啱，我係不祥人，會禍延3代。仲要邊個對我好，佢都會俾隻女鬼害死。唔係㗎，志成，你而家淨係混入咗你嘅幻覺入邊咋，你淨係相信一切你以為㗎。不如去揾月瑩傾下嚇。唔得，我講過唔可以話俾人知。你咪唔信我？連你都唔信我？志成啊，我信你啊，我信你啊！你聽我講，我係基督徒，根據我信仰嚟講，鬼係邪靈，亦都係墮落嘅天使，佢迷惑人，亦都刻苦喺人嘅身上。但係你做到嘅只係欺騙、偷竊、毀壞。魔鬼係説謊者之父，佢只係個騙子嚟嘅咋。或者喺你心入邊一直都係俾你堆砌嘅嘢，都係幻象嚟㗎。你冇俾佢呃㗎，
你放心，無論發生咩事，我永遠都會喺你身邊㗎。志成啊，呢個世界係美好㗎，你要記住，無論發生咩事，你都要記得個天空係藍色，藍色、綠色嘅天空都係一樣。我會為你禱告。Sorry。仰望為我們信心創始成終的耶穌，他因那擺在前面的喜樂。好肚餓啊！有嘢食未啊？愛心牛扒，淨係得牛扒咋？雞翼尖啊！牛扒再配雞翼尖？咁咪幾好咯，幾襯啊！呢首歌係紫色嘅，歌都有顏色嘅咩？有㗎，好多嘢都有顏色嘅，即係好似26個英文字母咁。A 係紅色，我唔中意 A，因為我唔中意紅色。估唔到你咁有想像力喎！呢個唔係想像力啊，佢係真係存在嘅，即係好似絲桐咁，絲桐係代表綠色，我中意綠色。我想知道個新娘係咩人？我估佢可能係一路等緊情郎翻嚟嘅新娘，又可能係喺婚禮入邊發生意外嘅新娘。我覺得佢都係一個可憐人嚟。人喺呢個世界都真係好唔容易嘅，每個人都有佢哋自己嘅無奈同埋痛苦。我爸爸喺食年夜飯嘅時候心臟病發，就過咗身啦。後尾我媽媽因為生活困難，佢擺低咗500蚊喺我身上邊，就擺低咗我喺教會門口就走咗。嗰陣時我得5歲。冇咁啦，司徒，我會陪住你。我唔識你媽咪，但我感受到你嘅痛苦。志成啊，我原諒咗我媽咪㗎啦，我都明白佢嘅困難。人總係有脆弱嘅時候，雖然我唔知佢而家喺邊啊，但係我都好希望第時喺天堂嘅時候，我可以遇翻佢。試呢隻啊？Thank you。喂，陈先生吗？我现在在香港，这2天投资方都会过来香港，我们可以找时间详细的聊一下合作方案的事。好的。好 ，OK， 拜拜。劉小姐嚟咗香港，咁咪好啦，咁你可以唔使諗咁多，可以專心做嘢啦。聽日我陪埋你一齊去探你媽咪啊！我都想試下俾婆婆張相佢，睇下佢有咩反應。但我驚咁樣會令佢唔開心喎。而家都冇得揀啦。不過我諗我自己去好啦。我媽見到陌生人咧，佢情緒會唔穩定。阿媽，你記唔記得啊？
個琴同張相係阿婆啲遺物嚟㗎，佢哋邊個嚟㗎？你講我聽。係佢，係佢，即係邊個啊？係佢，邊個啊媽？佢跟住我，佢跟住我。放電，哈哈哈哈哈哈！禍延三代啊！點解禍延三代啊？你講俾我聽先啊媽！禍延三代啊！我係鄧寧哥個新郎。喂，志成，劉小姐嗰度約好咗㗎啦，佢都話今次嘅展覽咩話？我話你唔使再翻嚟啊！我炒你魷魚啊！講乜嘢啊？呢份糧我入翻俾你啊！係咁。喂，做咩事啊？佢叫我以後唔使翻工。你又唔記得升職啊？你今日嚟做乜嘢啫？我都唔想見到你咯。我要你完成埋我最後嘅工作啊，同埋陪我呢個不負責任、莫名其妙嘅老闆去完成佢嘅攝影展啊！我炒咗你㗎啦！你做乜炒我？就算你係老闆啊，你憑乜嘢炒我？陳志成啊，你真係好不負責任啊！我點樣不負責任啊？係你講過話愛我㗎，但係你而家話唔想再見到我啊！北角海濱展覽館啦，唔該。等係咪開車㗎？開車啊，唔該。我覺得這樣也不錯啊。但我想問，媒體方面他們都能到齊嗎？而且給他們準備的禮物也 OK 嗎？媒體我都已經聯繫好了，禮物我也都準備到位了，所以現在就是要看看你們對場地還有什麼意見嗎？我沒有啊。喂，你覺得有咩要改啊？冇意見。那我想去那邊再看看。好，我們去那邊看看。我覺得好像他這個系列的照片，好像放那邊比較好。好像風景的話，放那邊會好一點。太巧了，你知道嗎？跟我想的一樣。這樣，那我先去那邊安排一下。好啊。月影，點解你過咗嚟嘅？點啊？順唔順利啊？我諗下都係放心唔落，想過嚟睇下有冇嘢幫到你手。我真係想多謝你。經過今次件事，我覺得同志成會越嚟越好。加油啊！支持你。咁我做埋啲嘢先啦。喂，阿祥幫我着眼燈睇下。得唔得？差唔多啦，好。唔得，都係揾人熄咗盞燈嘅。你盞燈升高啲，高啲，高。可以幫我去嗰邊間呢度啊？
車嚟緊㗎，頂住！思成，對唔住啊，我唔會陪你行到最後。冇啊，司徒！真係啊！你冷靜啲啊！真係啊！真係啊！點解你要害佢？你搞我咪得咯！你搞佢做乜嘢啊？你以為你殺咗司徒我就會中意你㗎咩？我唔會啊！我唔會中意你㗎！志成，不如我同你傾下。思同佢都唔想見到你而家咁噶。你根本都唔明，所有嘢都係我害佢噶。你喺度講咩？思同嘅死係意外嚟嘅，同你一啲關係都冇噶。呢個係個詛咒，我知㗎，我預咗㗎，我預咗我走唔甩㗎，但係根本都唔關司同事，我叫咗佢走㗎啦，但係走唔到。全世界最唔想司同有事嗰個係我，佢都係殺咗佢，係我嘅錯，係我嘅錯。究竟邊個係佢啊？你有冇聽過疑心生咁鬼㗎？你係唯物主義者。你信有鬼，鬼咪存在。但係呢個世界真係人見到鬼。佢殺死晒所有愛我嘅人，佢想我永遠陪住佢，佢可以死埋司徒，我唔驚佢，我唔會妥協。我想請你幫我同我意外死咗嘅未婚妻
搞一場冥婚。我當然願意為你效勞啦。不過你要清楚冥婚嘅意義。你一旦冥婚，同你個死去嘅未婚妻就達成咗婚姻嘅契約，你哋要緊緊聯繫喺一齊生活。你相信嗎？我信。今後無論發生咩事，你願意承擔嗎？我願意。唔使。你吸啦，大力啲吸。在天際神明和我家人面前，我陳志成娶你齊思彤為妻子。從今以後，喜樂憂傷與共。在陳志成健康或病痛時，妻子齊思彤都會支持，與你在愛中共同成長，對你永遠忠實，直到再生。我一定係嗰個新郎，所以佢先纏住我唔放，一定係。親吻新娘子。禮成。我今日俾早餐嘅香味同發出嚟嘅聲音嘈醒咗。今日嘅早餐係 C 大調，應該係煎蛋。我一路食早餐，一路睇住電腦讀新聞。覺得社會版有啲難。今日嘅娛樂版有我大學第一眼見到你，返到學校先發覺今日係星期一。星期一係紅色嘅。我已經好中意你個名嘅顏色。個名都係紅色嘅，我憎紅色。不過我喺學校當日風嘅味道我都仲記得。佢有一個綠色嘅名，叫思彤。由大學
第一眼見到你開始，我就好中意你。你嘅名嘅顏色，嗰日風嘅味道，都係我中意嘅。知情，我真係好愛你㗎。我唔知你遇到咩事，但係我已經準備好同你面對一切嘅問題。牧師教導我哋諗好嘅嘢，講好嘅嘢，好似就會嚟㗎啦。當你話俾我知你過去嘅嘢嘅時候，我真係好開心啊！今後我哋風雨同路，你唔使驚啊！我一直都會喺你身邊㗎。你話我知，我點樣先見到司徒？你會見到佢㗎，吸多啲我俾你嘅香薰，同埋聽住嗰首音樂。啲香薰嘅氣味好辣，我唔中意，但係我忍住，我要等司徒返嚟。你返嚟啦，我等咗你好耐啊！陳志成，司同條屍俾人遺棄咗喺殯儀館走廊，着住黑色婚紗，陪葬品都唔見晒。我問你，係咪同你有關？你老實話俾我聽，係咪你偷咗司同條屍，然後同佢去？然後點啊？然後同佢去冥婚？你知唔知咁樣只會令你嘅心理問題更加嚴重嘅啫？我冇，同埋唔好再話我有心理問題。咁你呢兩日去咗邊？我去邊關你咩事啊？仲話唔關你事？點解你會有司同隻戒指嘅？周街都買到㗎啦，你中意啊？俾你啊！點啊？問夠未啊？你明唔明啊？我問你問夠未啊？走啦！我會再揾你。阻住晒。呢度嘅。食嘢啊，老婆。我唔食嘢啦。有你最中意食嘅雞翼尖喎。我唔使食嘢㗎。哦。司徒，司徒。你去咗邊啊？討厭。
司徒。老婆，我買紮花俾你。我唔想做第三者。志成，你做乜坐到咁遠啊？你好驚我啊？唔係。我知道你驚佢。揾個法師返嚟，殺咗佢！隻女鬼好影響我生活，我想殺咗佢。首先，以道家慈悲嘅精神，並唔係話見到魔啊鬼啊就立即要驅除，捉之而後快嘅。所謂嘅魔啊鬼啊，其實都係眾生之一，好多都係由人變出嚟嘅喎。佢哋好可能係生前嘅遭遇，即生怨氣，化成厲鬼。如果能夠同佢哋協商，將矛盾化解，並以善法引導，以其解脫，咁樣都係功德無量嘅。咁如果真係協商唔到啦，咁呢個時候我哋先至慎重地用道法嚟進行降服，所謂嘅驅魔捉鬼啦嚇。但係亦都盡量使佢哋唔好魂飛魄散，咁都係慈悲為懷㗎。你意思係我唔應該殺佢？唔使驚，天地無極，道法陰陽。從前古往今來，好多人都摸過，匯聚咗大量嘅陽氣。自古就係鬼物嘅剋星。我送俾你。我唔係驚啊！道家承認仙神妖魔怪，但係嚴格執行戒嘅概念。對於所有越界嘅行為，我哋都係堅決處理。妖啊鬼啊可以存在，但係唔可以騷擾世人喎。如果越界，我身為道士，必定會挺身而出，匡扶正道。唔係講笑㗎，呢個就係我哋道家嘅處世守則。你走去捉鬼？山盟海誓天師道，我乃茅山43代天師李剛。發手低頭先。喂，扶有黃綠藍紫，黃係最基本㗎，俾你旁身啦。冇中法師。唉，業障太重。牧師，我嘅經歷令到我冇辦法相信耶穌，希望你可以明白。我唔明白，但我相信你嘅感受。我做咗一件事，可能令到好多基督徒都會反感。我而家同司徒一齊，但我又覺得佢而家唔係司徒。喺我哋嘅信仰嘅裏邊呢，我哋係相信我哋死咗之後可以喺天家同我哋相愛嘅人喺埋一齊嘅，亦都係我哋嘅盼望。司徒都係咁樣諗。不過我唔相信你而家同司徒喺埋一齊。我知我咁樣講你唔會去理解嘅。大家最不安嘅係司徒叫我殺人啊！正確啲咁講，佢叫我去殺一隻鬼啊！會唔會咁樣㗎？聖經喺聖經嘅角度去睇，
聖經從來冇否認過鬼嘅存在。好擔心呢個係咪司徒？不如咁啦，我哋禱告先啦。主耶穌基督，感謝你，讚美你。主啊，我哋好多謝你俾阿陳志成你嚟到我哋中間。主啊，多謝你嘅安慰嘉賓。或者你而家真係見到一啲我見唔到嘅嘢，不過我唔會驚，因為我生命裏邊有耶穌基督俾我嘅一份平安，係冇人可以攞走嘅。我唔打算擰轉頭，因為對我嚟講，佢根本唔存在。意思係，就算有鬼，我唔相信佢存在，所以對我嚟講，佢根本唔存在。或者咁啊，弟兄，我建議你去揾個醫生，尋求一啲專業嘅意見，或者可以幫到你。終於肯對我坦白啦！司徒唔係咁樣噶，佢咁善良，又有信仰，佢點會想殺人啫？佢最近嘅感覺唔同咗，佢而家係黑色嘅，佢唔係司徒，佢唔係司徒。我認為我就係個新郎轉世，所以個女鬼先想纏住我，仲害死埋司徒啊！志成，你有冇聽過心理學上嘅聯覺現象？係各種感覺之間互相影響而形成嘅心理現象，即係當一種觀感受到刺激嘅時候，佢觸發另一種感覺出嚟。呢個係心理學上就叫做聯覺現象。打個比喻。個 A 字，你見到咩色？紅色，我最憎紅色。你見到紅色，證明你冇色盲。但係你見唔到白色，見唔到黑色，而見到你最討厭嘅紅色，即係你係聯覺嘅共感者。共感者嘅能力係會隨時出現，唔係自己可以控制。而聯覺係可以遺傳嘅。佢可能係喺 X 染色體上面，而且係顯性。正因為呢種能力係與生俱來，所以你先對佢深信不疑。其實我認為鬼只係人想像出嚟對恐懼嘅一種寄託。人係咪真係能夠見到鬼？其實同佢嘅五感有好大關係。我想同你做一個詳細 body check， 再睇下有咩幫到你，好冇？再加一项替代序列。OK。珍妮師姐啊，從精神科嘅角度咧，有冇啲咩再專業啲嘅意見可以俾到我？我發現他的視覺和聽覺都超於常人，甚至有視聽聯覺，腦波也大於常人。通過剛才我們的聊天，我發現他的家族至少有3代都具備這種聯覺和共感，只是他們不知道這在科學上的定義，覺得自己能見到鬼。他跟我提起他拍攝者的一個車禍，他說當時的天是綠色的。在大學的時候，他不喜歡聚會，獨來獨往，因為他覺得他聽到笑聲之後，會有一種尖銳的刺痛感。這樣的案例雖然罕見，但有的時候，一個人的想法會浮現在另一個人的腦海裡。你看，釋迦牟尼就是把他的所思所想傳遞給了身旁的人。所以，腦波的作用，我們是不能忽略的。趙醫生，美國華盛頓大學的教授現在正在進行腦機接口的研究。也就是說，以後的人腦可以控制電腦和機器。我都有聽過類似嘅新聞嘅。
啲研究人員話，如果腦機接口嘅研究再深入啲，人類真係隨時可以一個大腦影響另一個大腦。唔該晒你，珍妮師姐。哎，今天要不要一起吃燒烤？可沒下雨啊？我今晚約咗人，下次再約你。走先啦，拜拜。拜拜。志成，呢啲係珍妮師姐開俾你嘅藥，但係呢啲抑制神經反應類嘅藥只可以治標。要真正解決你嘅心理問題，一定要揾出嗰張相背後嘅真相，咁你先會相信自己真正嘅身份。我知道你呢一刻仲係唔信我，但係只要有一線希望，我哋都應該去試下，係咪？你都唔想自己以後都係咁㗎？由我第一次見到個紅衫女鬼，我已經同自己講，既然冇人信我，我就應該出嚟。吳月瑩，我配合你。趴落嚟啊！係人都要死，禍延三代。喂，你呢兩日仲有冇見到女鬼啊？見唔到啦，多謝你。我遲啲請你食飯啦。好啊。好啦，拜拜。我爸当年跟我说呀，这张照片是70年前一场没有完成的冥婚。当年那个新郎啊，现在还没有死。他就住在这儿了，你们进去吧，我就不进去了。謝謝。呢啲係我阿婆嘅遺物，我真係好想知道當年發生咩事。我同我未婚妻小紅原本係一對青梅竹馬，我哋兩家門當戶對，因為戰亂嘅關係，為咗逃避戰爭，只能夠同家人走難。我哋約好，等到戰爭勝利，我哋就共諧連理。好可惜，小紅，最後小紅死咗，我好傷心欲絕，喺屍體旁邊3日3夜。
你真的很爱小红吗？媒婆同佢當日18歲生日嘅女傳人，替我同小紅進行冥婚。冥婚儀式表面上同活人成親差不多，但事實上裡面嘅細節係截然不同。冥婚一定要完成，否則會禍延3代。小紅，所以潛意識就由18歲生日開始。冥媒不接斷頭婚。我結婚發生咗意外之後，我揾過好多冥媒，冇人再肯接。70年啦，我一直等緊你。你仲未明啊？新郎哥都仲在世，你點會係佢嘅下一世啫？你之所以經常見到紅衣女鬼，係因為潛意識嘅遺傳啊！你係媒婆嘅後人啊！原來婆仔當年18歲彈琴嗰小姑娘。呢支精油應該係特製嘅，有舒緩情緒嘅作用，應該有助催眠。呢隻未有聞過，好啦。爸爸佢呢，認為只要同小紅姐完成咗場冥婚，佢哋就可以永遠喺埋一齊嘅啦。志成，佢都等咗小紅姐70年啦。我哋而家嚟到呢度，不如同佢做埋場冥婚，了咗佢心願啦。大喜！禮成。個紅衫女鬼冇出現。咁思彤呢？我諗我又唔使食啦。
志成先。點啊？真係唔使食藥？唔使。俾啲信心啦，出去講兩句啦，佢哋等緊你啦。最近經歷咗好多嘅事情，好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支持同埋關心，我終於捱過咗。個攝影展非常之成功，多謝你哋。喺度想同大家宣佈一件事，我決定解散呢個工作室。多謝你哋一直嘅陪伴。你哋可能唔知道，自從我家姐同我姐夫死咗之後，我決心做一個專業嘅攝影師。其實係因為希望可以影到個紅衣女鬼，證明我自己唔係癲。但係而家事實證明個紅衣女鬼根本就唔存在，佢係我嘅幻覺。司徒同我講過，個世界美好，個天永遠都係藍色嘅。攝影展終於完成，我同司徒嘅夢想都完成咗。呢個工作室對我嚟講已經冇晒意義。老闆，我哋明㗎喎。飲杯，飲杯。好啦，好啦，好啦。好，飲杯啊！食少我哋咁先。冇晒啦。乜托？拜拜啦，小心啲啦。遲啲見啦。拜拜。先咁啊。都係我嘅錯。如果唔係我自以為是，司徒唔會死。夠啦，唔好飲啦。我解散咗呢度之後，我一個人去旅行，重新開始。點解一定要一個人去旅行啫？你有冇諗過我一直都喺你身邊㗎？志成。點解你會見到嘅？對唔住啊，司徒。冇啊，司徒，你唔會咁樣㗎。司徒，對唔住啊！就算你攞埋我條命都可以㗎，對唔住。你冇亂講嘢啊！冇，對唔住啊！就算你殺咗我都唔會嬲你嘅，對唔住啊！你講乜嘢？我知道你好愛司徒，大學嘅時候，無數個日日夜夜，我就係咁樣偷望你。
你講啊，咪鬼同你講嘢啊，撞邪㗎。都唔好玩啫。佢走啦，叫你唔好同佢玩㗎。哎呀，志成啊，你所有嘢都跌晒㗎。我有時都會諗，如果唔係司徒，你可能都會中意我。嗰日喺會場，我只係遲咗2秒鐘叫佢，我唔知點解會遲咗呢2秒鐘，但係我都唔知結果會搞成咁㗎，對唔住啊！月兒，對唔住啊！你知唔知你就係要呢2秒鐘？我冇咗想中意嘅人啊！陳志成，嗰日喺水裏面救你出嚟嗰個係我啊，唔係司徒啊！咁多年嚟，你眼裏面淨係見到司徒，你從來都冇望過我。我只不過係遲咗2秒鐘咋，對唔住啊！對唔住啊！對唔住咩嚇？對唔住我要翻嚟咩？點解你要咁樣啊？走啦！但係我都唔知結果會搞成咁㗎，對唔住啊！司徒，你聽我講，佢唔係有心害你㗎，你就真係感受到㗎，你原諒佢啦。司徒，你聽下，你好善良㗎。好啊！你唔會殺人㗎，你聽下。志成，我真係好愛你啊！我唔知你遇到咩事，但係我都唔敢聽落去。因為我一聽到，我哋風雨同路，我就諗起以前同你啲好開心嘅日子。你聽下啦，你好善良㗎。但我無意中睇到月瑩嘅日記，原來月瑩佢好愛你㗎，喺佢眼中，我先係第三者。但當佢知道我哋喺埋一齊嘅時候，佢係真心成全我哋，佢真係好慷慨，好善良。如果而家嘅我唔喺度嘅話，我希望你哋都可以相愛，可以走埋一齊，我都會真心祝福你哋嘅。你知道。我明你意思啦，即係話呢種人，如果佢心入面相信一樣嘢，佢好容易見得到，甚至可以影響到周圍嘅人都見到。你說對了，這就是為什麼中國人看到的鬼和外國人看到的鬼不同，古代的鬼和現代的鬼也不同。恭喜你喎，終於可以去 California 嘅大學講 talk。都恭喜你啊！你終於都好返晒啦。我準備好同司徒一齊去環遊世界。你同你心入面嘅師同去環遊世界，都啱嘅。經歷咗咁多嘢，你呢個決定都唔錯嘅。有咩隨時揾我啦。再見。